大家好，我係 Jenny，專門服務我哋香港人喺新州揾適合嘅租盤同埋靚盤。今期咧嚟到龍崗嘅大運中心嘅位置，陣間咧要介紹一個地鐵口嘅靚小區，而且咧價錢都相對係比較平啲嘅，性價比非常之高，而且咧有平層有複式1到2房嘅單位，而且咧部分仲係可以實現到明火煮食，全部咧都係拎包入住，環境咧非常之好嘅。OK，咁同大家介紹下位置，我依家所在位置咧就係3號線愛連站嘅杯出口。咁今期要帶大家睇嘅咧就係呢個杯出口，直連呢個地鐵嘅呢個小區嚇。咁我哋係可以實現到無風雨歸家嘅呢個位置咧，5分鐘一個站可以去到大運中心。咁翻關口咧，我哋有2種選擇嚇。第一種咧就係地鐵過關啦，我哋可以選擇呢條線咧3號線坐到老街站，再換乘1號線咧就係54分鐘可以去到羅湖關口嘅。咁如果話想去福田關、蓮塘關咧，地鐵都方便㗎嚇，大概咧都係1個鐘頭左右嘅時間。咁仲有一種方式咧，就係坐翻巴士翻香港。呢一度咧，佢1個站到大運，咁係有永東巴士嘅站點嘅，每日班次咧都好多，可以直接坐翻巴士翻香港。咁呢個位置嘅配套咧都唔錯嚇，自己樓下咧有比較多嘅商鋪。咁同時咧，我哋想去大型嘅商場，可以搭翻地鐵1個站嚟到大運，出嚟咧就可以享受到大運嘅中心配套啦。咁咧有聲武會員店啦、星河 Co-op 啦，同埋華潤開嘅萬象，即係大運天地呢個大商場嚇。總之嚟講咧，可以享受到唔錯嘅配套。最主要係6樓就係地鐵無風雨歸家，翻關口方便，配套又完善。OK， 我哋依家咧就出發睇下呢個屋苑嘅情況下先。呢一度咧係我哋嘅入戶大堂嚇，呢一棟嘅入戶大堂，我哋每一棟咧都有自己入戶大堂。咁入到嚟咧，佢都有前台同埋24小時嘅安保。咁樓下呢一度咧，佢仲有提供好似用水啊呢啲服務嘅。如果我哋需要飲用水嘅話，都可以直接嗌樓下直接送上去都 OK 嘅。咁佢兩邊咧都有3部 lift 嚇。呢一度咧有3部，隔離咧仲有3部，睇下到時我哋揀嘅房號咧靠近邊度就可以啦。跟住我哋依家咧就上去樓上睇下單位情況下先。嚟到高區嘅31樓，睇下呢套大單房嘅間局嚇，即咧就係40個平方嘅。我哋睇下入邊佢嘅間局咧就係一眼望穿，成個感覺咧係比較類似一間酒店咁樣嘅。睇下佢嘅配置啦，個門咧係用翻密碼開門㗎嚇。呢一度咧係智能鎖嚟嘅。咁我哋先睇下門嘅左手邊入門位置咧，佢係有個細嘅圓均櫃喺度嘅嚇。我哋啲鞋咧可以放喺度，大概咧就7、8對鞋左右嘅。上邊呢一度咧，佢仲有個抽筒嘅，可以放嘢嚇。中間咧仲有長品，咁上邊咧佢都有個儲物櫃嘅。OK。係咁樣，咁對落呢度咧，佢有個開放式嘅廚房，咁配咗咧下邊呢一度係個消毒機嚟嘅，中間咧就係有個電磁爐啦，上邊咧都有抽油煙機。近啲睇下個抽油煙機狀況啦，係有用過嘅，不過咧係有清理得比較乾淨㗎嚇。上下櫃咧都有，隔離呢個位置咧佢仲有個擺調料架嘅設置喺度嘅，咁隔離咧佢仲有個洗衣機。呢個洗衣機咧，佢都有大烘乾功能嚇。呢個單位咧，佢冇露台嘅，可以直接將個衫褲咧直接晾乾就 OK 啦。咁對落呢度咧，就係有個衛生間啦。呢一度入嚟咧，佢係有個門可以關住，入邊咧做到乾濕分離嘅嚇。呢一度入去咧有玻璃筒門，咁就係企工位置啦。配咗咧係有花灑嘅。2個花灑頭，咁呢邊咧佢就類似一個酒店嘅設計啦。呢一度有洗手池，有鏡櫃，呢一度咧佢仲有個放大鏡嘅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坐廁空間啦。咁佢係用翻電熱水器㗎嚇，毛巾架咧都有嘅。OK， 我哋再出嚟睇下出邊啦。呢一度咧佢隔離係有個雪櫃嘅，呢個雪櫃睇下先嚇，睇下邊度打開嚟。sorry。呢一度打開嚟，好乾淨嘅。上邊佢呢一度咧，到時仲可以再加啲儲物空間。再睇下內廊啦，呢一度入到嚟，中間嘅位置咧就係客餐廳嘅位置啦。咁呢邊咧佢係擺住有個細嘅書台喺度。咁咧呢啲嘢係我自己㗎嚇，到時咧會拎走嘅。呢一度咧就有個書台可以辦公或者係化妝都可以嘅。呢邊咧佢就有個茶几同埋2人位嘅梳化。
咁牆面咧佢都做得係有做護牆板啊呢啲嘅，同埋呢邊咧佢都係有牆紙㗎嚇，呢一度爛咗一個窿，不過唔緊要啦。上邊咧都有啲燈光嘅，而且佢嘅主燈咧都幾靚㗎喎，做嘅係水晶燈嚟嘅。廚屋咧都做咗有冷氣嘅，入到嚟咧唔會覺得熱嘅。咁下邊嘅地板咧佢都比較溫馨啲，係用翻木地板。咁再行入嚟位置咧就係睡房區啦。呢一度咧佢係有擺住個床頭櫃啦，兩邊咧呢度有電掣位置可以俾手機充電，中間咧就有個雙人床。咁隔離嗰度咧都有電掣位置可以充電嘅。呢邊咧佢就有個非常之大嘅衣櫃喺度啦。呢個衣櫃咧兩個人嘅衫褲咧完全擺得落㗎嚇，入邊咧非常之闊落。睇下先，而且佢入邊咧都有啲燈光嘅，質感非常唔錯嚇。仲有啲抽筒啦，同埋下邊呢度咧，我哋幾乎啲衫褲擺落去，同埋啲鋪被咧都冇問題嘅。咁呢一度係綠地玻璃窗嚇，採光咧係唔錯嘅。17下呢個朝向咧，佢係有少少偏同大家睇下，其實有少少偏西北向。咁呢一度都有窗簾布嚇，如果驚曬嘅話，日頭可以拉個窗簾起到。咁光線啦同埋景觀咧係非常唔錯嘅。呢一度咧係屬於高區31樓，望出去咧就好虛弱。出邊嘅景觀咧其實幾靚嘅喎。樓下咧就係我哋地鐵啊，所以其實6樓就可以直接上地鐵，都唔需要行到1樓，直接由我哋小區嘅2樓空中花園穿過去咧，風雨無阻翻屋企嚇。好嘅，呢個單位咧，同大家報下個租金咧，係租到2300蚊嘅價錢嚇。咁物業管理費同埋水電費咧，就我哋租客自己承擔㗎啦。我哋再睇下其他嘅房型先。再嚟到4樓嘅位置，咁呢一套咧，佢係面積大啲嘅48個平方，咁入邊嘅間隔咧都唔同，佢可以算話係一房一廳嘅間隔嚇。咁睇下佢嘅成個間隔啦。入門咧，其實左手邊就係個洗手間，咁右邊呢一度咧就係廚房，入到去咧係睡房同埋客餐廳嚇。睇下配置，咁呢一度咧入門都係用翻智能鎖嘅，我哋都係密碼開門嚇。咁對落呢一度咧，左手邊先係有個洗手間，呢一度入到嚟咧，佢都係有乾濕分離做好㗎嚇，非常之乾淨同埋質感咧都唔錯。入邊咧有配咗2個花灑頭，同埋咧有換氣機㗎嚇，因為佢呢一度咧係黑市嚟嘅。咁出到嚟咧，佢就有一排嘅鏡櫃啦，同埋下邊咧有坐廁，有洗手池，唔錯嘅。再睇下對落嘅位置咧，就係我哋嘅廚房嘅位置啦。呢個廚房咧都做到獨立廚房嚇，佢出邊呢度有個門可以關住嘅。咁入去咧空間唔算大嘅，適合一個人喺入邊煮食嚇。呢一度咧係明廚嚟嘅，佢有窗採光同埋透氣。咁入邊配咗咧有雪櫃啦，有消毒機同埋可以明火煮食喎。哇！呢個單位咧可以明火煮食，真係可以好大咁樣加分嚇。咁睇下呢一度雪櫃嘅情況啦，佢係電咧剝咗嘅，呢一度咧佢算係唔係特別乾淨嚇，到時咧可以再清理翻。呢一度咧有少少毛嘅。好，咁入到嚟咧 L 字型嘅廚房嚇，比較細啲。咁下邊咧消毒機，中間呢一度有一個可以明火煮食嘅爐頭，上邊咧都有抽油煙機。咁呢一度咧呢一套佢就稍微污糟少少，不過都還可以嘅。呢邊咧佢就有個星盤啦。好，我哋再睇下入邊嘅空間啦。呢一度入到嚟咧，佢就係個大開間。咁其實呢個房型咧，佢係嗌咗一房一廳嚇。其實我覺得咧都問題唔大嘅，因為佢相對咧睡房喺呢一邊會相對獨立啲，雖然冇隔個門出嚟嚇。咁個床咧係有1.8米嘅尺寸，比較大啲㗎嚇。雙人床，咁兩邊佢都有充電嘅位置嘅，入邊嗰度咧都有插座。牆面咧都係做咗有護牆板啦，同埋牆紙嘅。呢邊咧一樣係有個大嘅衣櫃喎。呢個衣櫃款式咧係一樣㗎，都非常之大嘅。2個人嘅衫褲咧完全都擺得落。咁中間呢一度咧佢就有個梳妝台喺度啦。咁其實都可以攞嚟辦公嘅。呢一度咧佢仲係比較大啲嘅梳妝台嚇。咁對落呢度咧佢就係將3人位嘅 sofa 啦。個 sofa 咧都大啲啲嘅。中間咧有個茶几，咁對落咧仲有電視機同埋電視櫃喎。
咁成個空間其實唔算係好細嚇，呢一度咧佢出邊係大露台嘅，同埋呢一度咧佢有窗簾布。咁呢一套咧會居家啲嘅，住起身咧會仲加舒服。呢一度會有一個洗衣機，咁佢一樣係有帶烘乾功能嚇。上邊咧有少少污糟嘅，到時清理下就 OK 噶啦。上邊咧佢都有做咗晾衫架咧，烘乾又得，或者係洗出嚟再晾衫都 OK 嘅。呢個朝向咧光線都唔錯，只不過樓層比較矮啲啲嚇。呢一度4樓，咁佢嘅朝向咧就17下同大家睇下。咁其實同啱先樓上嘅朝向咧係基本上係一樣嘅，西北向嘅。望出去咧景觀就冇啱先嗰咁好啦。OK，咁呢個單位咧佢係有做到特價嘅，我認為租金咧性價比幾高嘅喎。呢度咧係租到2500蚊嘅價錢嘅，咁物管費同埋水電費咧就我哋自己承擔㗎啦。OK，咁我哋再睇下其他嘅單位先。嚟到樓上29樓，睇下呢套單位咧，佢係36個平方複式嘅單位。咁其實佢算係2間房嚇，其中有間房咧係適合話攞嚟做書房嘅。睇下佢嘅間距同埋配齊。樓下咧有間房，樓上咧就係睡房，帶埋2個衛生間嘅。入門咧佢個密碼鎖咧都係用翻密碼開門嚇。咁入到嚟嘅位置咧，佢先係有個衛生間啊。入到嚟咧，佢下邊呢度咧係冇做沖涼嘅嚇，就係得翻有個坐廁喺度，咁帶咗有熱水器。我咧就冇見到有花灑嘅位置啦。咁呢邊咧佢就有鏡櫃啦，同埋洗手池嘅。上邊咧係可以有沖涼嘅嚇，佢上邊咧都有間衛生間嘅。咁入到嚟咧，佢就係客餐廳嘅位置啦。呢一度咧，佢有電視櫃，不過電視機冇見到有嚇。呢邊咧有茶幾，同埋有張3人位嘅大梳化喺度。咁佢呢一度咧，下邊嘅高度咧都 OK 嘅。入邊咧都配咗有空調呢啲，牆面咧都做咗護牆品。咁入到嚟呢一度咧，佢有個獨立廚房嚇。呢個廚房咧係好靚嘅，雖然比較細啲嚇，但係採光咧非常唔錯。咁佢出邊咧，佢係有個大嘅雪櫃喺度，而且咧係西門子嘅品牌嚇，質感咧唔錯嘅。OK， 入邊咧都乾淨嘅。呢一度咧個配咗有消毒機同埋電磁爐，同埋咧有個抽煙機嘅。呢邊咧採光非常好，有星盤同埋有啲調料架喺度嘅。咁望出去呢一度咧其實係唔錯㗎嚇，可以望得比較遠啲啲。喺呢一度煮餸咧，心情應該唔錯嘅。我哋再睇下隔離咧，佢有間細細嘅房間。咁呢間房做睡房咧就唔得嘅，咁可以適合做辦公室啦，或者係做書房咁樣嘅。咁佢都有窗採光嚇，望出去咧就同廚房嘅景觀一樣嘅。我哋再上到樓上去睇下，樓上咧仲有間睡房同埋有個洗手間嘅。我哋上去睇下先。咁呢一度上到嚟咧，樓上呢一度係放住有個雙人床啦，同埋床頭櫃。呢邊咧仲有個衣櫃嘅。我哋先睇下呢一度咧，佢就係有個洗手間嚇。呢個洗手間咧，佢就可以沖涼㗎啦。企缸位置咧都做到乾濕翻嚟。配咗咧有花灑嘅，咁入邊呢一度咧佢仲有個大烘乾功能嘅洗衣機嚇，有大烘乾功能。呢邊咧就有坐廁啦，同埋洗手池、鏡櫃呢啲嘅。出邊咧呢個衣櫃咧都做得夠大嚇，1到2個人嘅衫褲咧擺得落嘅。呢邊咧床頭櫃，1.5米嘅雙人床，3邊可以落床嚇，兩邊咧都有插電嘅位置，可以俾到手機充電。咁上邊咧佢係落地玻璃窗，咁上邊咧係可以企得直㗎嚇，呢一度正常可以企住，咁空間感咧係唔錯嘅。望出去咧都幾開揚嘅，呢一度可以望到比較遠嘅地方。咁同大家睇下呢個朝向咧，就係偏北向。OK。就係咁樣嘅情況啦。咁呢一套嘅租金咧，都同大家報下，佢咧租金租到2800蚊嘅價錢嚇。咁物管費同埋水電費咧，都係我哋自己承擔嘅。我哋最後嚟睇一套2房嘅單位嚇，咁咧佢都係複式嘅，面積咧係58個平方，咁其實加埋樓上嘅面積咧，差唔多都有去到100個方㗎嚇。我哋睇下個配置都係用翻密碼開門，咁入到嚟佢成個間隔咧，樓下呢一度有個非常闊落嘅客餐廳啦，咁仲帶埋呢一度有個獨立廚房同埋有個獨立套廁嘅。OK， 細細睇下，先睇下個套廁嚇，樓下咧有個洗手間，
咁呢一度咧，佢係有坐廁啦，同埋有個熱水器。咁對落咧就係個洗手池同埋鏡櫃嘅位置。咁佢下邊咧就冇沖涼位嚇。佢呢一度咧係有個放大控工功能嘅洗衣機嘅。再出嚟睇下，咁呢邊咧，佢呢一度係樓梯上去嚇。我先睇下樓下呢一度咧，佢客餐廳非常之闊落嘅。呢一度咧可以實現到6個人用餐係可以嘅。咁客廳嘅位置咧，佢做咗有跳空嚇，佢呢一度嘅高度咧係好高嘅，所以感覺上咧非常闊落，有少少豪宅嘅 feel 嚇。呢一度咧佢係有擺住張4人位嘅大 sofa， 咁中間咧有個茶几，對落咧就有個電視櫃啦。咁呢一度咧上邊可以見到有間房嘅，佢咧係全部都係玻璃窗嚇。咁呢度咧佢係超大嘅落地玻璃窗，望出去咧其實都可以望得比較開揚啲嚇，可以見到出邊嘅。咁同大家睇下呢個單位佢嘅朝向啦，佢嘅朝向咧就係南向嘅，唔錯嘅，比較舒服。咁再嚟睇下呢一度咧，佢有個廚房，呢個廚房咧都非常之靚嚇。入到嚟咧，佢係有個西門子嘅雪櫃啦。呢個雪櫃咧都睇下，佢有通電狀態嘅，好乾淨。咁入邊呢度咧，佢就呢個單位佢唔可以明火煮食嚇，不過佢配咗有2個電磁爐嘅位置，咁啊可以2個爐頭同時煮食。咁下邊咧都係消毒機，配咗咧有抽煙機同埋上下櫃。廚房空間咧係闊落嘅嚇 ，L 字形嘅空間足夠我哋2個人同時煮餸嘅。咁嗰邊咧仲有個星盤，我哋再上到樓上去睇下，樓上咧有2間房同埋有個衛生間嘅。我哋先睇下呢一度咧係衛生間，呢一度2間房。先睇下個衛生間嚇，入到嚟咧佢就有做到乾濕分離嘅。咁咧洗手池、鏡櫃、坐廁、熱水器同埋有大乾濕分離嘅企缸位置。好，再嚟睇下間睡房。呢間睡房咧都唔算細嘅。咁佢係擺住張米半嘅雙人床，兩邊落床嚇。呢邊咧佢就有個床頭櫃啦、梳妝台。咁呢一度咧佢係有空調出風口啊，同埋佢呢一度咧都做咗有呢啲可以簾子啦，可以遮下隱私，咁都可以拉開嚟增加啲光線嘅。再嚟睇下第2間房，呢間房咧其實似樣啲，會類似一間主人室嚟嘅。咁佢係2面採光嚇，採光咧就比較好啲啦。佢都有空調呢啲嘅，咁都係擺住張米半嘅雙人床。呢張床咧都可以實現到3邊落床嚇。隔離咧仲有張床頭櫃啦，同埋一個大嘅衣櫃嘅。咁呢個單位咧，佢呢個係唯一一個衣櫃嚇。OK。咁咧，同大家睇下呢個單位佢嘅價錢咧，係租到3200蚊嘅價錢嚇，我認為咧都係有性價比嘅。咁物管費同埋水電費咧一樣係我哋自己承擔嚇。我哋就睇晒單位啦，落去同大家做個周邊環境嘅一個拍攝啦，同埋總結俾到大家。我依家咧就喺屋企1個站大運站出嚟嘅星河 Coco Park 嘅位置啦。咁呢間商場咧人氣非常之旺啊！我之前咧都住喺龍崗區嘅大運呢一度咧，我經常有過嚟嘅。我非常中意呢一個商場嚇，佢咧係作為大運呢一度中心嘅一個大商場，而且咧選擇係非常豐富嘅。我身後咧就係 Sam 會員店啦，我哋日常買嘢嘅啲日常用品咧可以喺入邊購買完成。咁其他嘅商場嘅範圍咧，佢1樓出邊咧，佢係比較多嘅咖啡店啦，同埋奶茶店，同有啲小朋友玩樂嘅地方係比較休閒啲嘅。咁入邊呢一度咧，佢就比較多啲商鋪啦，係以買衫買褲啦，同埋運動品牌啊，同埋啲金鋪啊，仲有睇電影啊、按摩特軍呢啲服務店為主嘅。成個商場嘅配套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咁除咗話我哋屋企附近咧就有咁嘅大商場去逛翻啦，佢過關都方便㗎。最主要係話我哋6樓咧就有地鐵，可以無風雨穿到地鐵。咁搭翻地鐵咧，坐到老街再換乘1號線咧，都係50幾分鐘可以過到路關口㗎嚇。過關方便，價錢又夠細靚喎。我哋啱先咧睇咗有1房、2房平層同埋複式，有可以明火煮食，都有用電煮食嘅，同埋有賴露
台啦，同埋啲跳空嘅呢啲單位。咁成個嚟講咧，我覺得個小區品質係唔錯嘅，最主要係話價錢咧都夠晒靚㗎。OK，咁如果話你中意今期呢個租盤單位嘅話，隨時可以聯絡我。屏幕上方咧就有我嘅聯絡方式，大家可以掃碼添加我嘅 WhatsApp 或者係微信，或者直接打電話俾我。再或者咧，你想了解深圳邊個地方嘅租盤，你都可以聯絡我，再諮詢我。OK，咁我哋今期嘅視頻就到呢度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